輝仔與你跨崖雷，輝仔與你由高地玩默喪至跟你暢談是背菜之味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玩物喪節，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小編一號街仔 AK 仆先生。好，經過上次嘅玫瑰金嗰支希魯士之後呢，咁我就應承咗大家，如果有人想睇金色，我就拍埋佢啦。咁我真係買咗啦。咁啊，事態嚴重，咁啊，我事前有少少準備嘅。係啦，總之嘔吐袋啊準備埋㗎啦，擺定喺度啦啊！萬事俱備啊，只欠東風。咁點解要準備定膠袋呢？其實希魯士同一般 Brandon Malt Whisky 嗰啲，即係好似 Chivas 啊、Johnnie Walker 都好啊，咁佢哋都係有一個比較高階啲嘅一支，另外又會出一支比較低階少少嘅。咁玫瑰金嗰支呢，其實就係希魯士嘅比較高階啲嘅一支。咁啊呢支呢，就叫 Classic， 咁啊係低價啲啲嘅。高價嗰支我都飲撚到咁，低價呢支真係，所以要準備定嘔吐袋，事出必有因。好嚟啦，咁啊呢支呢，佢就冇講到佢今次用咩桶。上次都話係用 Scotland 嘅 Bourbon Cask 同埋法國嘅 Cognac Cask，咁今次呢，佢淨係話 Long Age in Oak Cask 咁咯，同埋 Carefully Blended by He Master，OK？有幾 carefully 啊？佢話 long age 啫，但係冇寫 age 咗幾多年嘅。雖然其實佢個樽都真係算係幾 OK 嘅，都幾好睇嘅佢個樽。係啲公仔啊，各樣嘢畫得有啲小畫家風格咯。但係佢個樽真係算靚嘅，同埋咁難開嘅喂。喂，係咪斷 call 啊？斷 call 我唔開㗎啦，咁就 cut 機㗎咯喎，可以。喂，真係有啲難開喎。哦，慢慢扭。哦，哇，好似黑鬼落插入亞洲人咁嘅。哇！屌啊！唔好咁大杯，隨意嘅啫。我哋拍熱，哇！真係有啲難吉喎，有啲真係有少少夾硬嚟喎，濕咗都要夾硬嚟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唉，好啦，咁啊，講埋啦，40度啦，700ml 啦 ，Brandon Malt Whisky 啦。咦？佢今次有冇講係？佢上次都有講係Malt 同埋 Grand， 咁今次呢，佢就冇講嘅。喂，坦白講，呢支 Classic 真係好過佢支玫瑰金嗰支喎。上次都起碼一聞就聞啲滴露啊、鐵打酒啊咁嘅嘢啊。佢今次呢，淨係酒精，即係純酒精嗰種味啦。啲咁多瓜果啦，少少蜜糖，烘麵包嘅嗰種味。喂，起碼佢個聞香唔係上次咁進擊啊 ，OK 喎，我覺得。嗱，點解我話佢 OK？咁起碼嗱，其實我兩支我都係抱住一個撲街啦，你去死啦，我照同你聞一次咁樣嗰種心態去做呢個 tasting 啦。咁但係呢，嗰支真係我聞到乜講乜啦，嗰支係大鑊嘅。但係今次起碼佢啲嘢起碼正正規規啊，起碼冇啲突兀嘅嘢喺度騷擾你先啦，我覺得好撚低要求㗎，我對佢。佢聞深啲，仲有個窿窿地嘅麵包添。
佢個麵包有流程喎，由一個新鮮嘅烘麵包變咗一個烘燶咗嘅麵包喎，幾得意喎！起碼佢真係用麥先啦，係咪先？咁都 OK，俾個 good。屌講咁多嘢唔係好敢入主題添。冇乜嘢好講，佢個入口。蘋果之後就係有啲瓜果啦，蜜糖啦，有個唔知乜鬼嘅甜咯，後面有啲木嘅澀味啦。木之後係八角、花椒八角咁嘅嘢。佢個辣呢係一個胡椒嘅辣，都幾由頭你一擺落口，佢已經喺度纏住你咯。佢冇惡意嘅呢個胡椒嘅辣。喂，起碼我今次真係飲得晒啊！我唔使請廁所啊嘛，唔係夾硬嚟嘅，我真係唔夾硬嚟嘅。今次飲即係兩支俾我揀，我寧願揀翻呢支啦。一嚟佢平啲，嗰支玫瑰金咧，佢就係如果按翻700ml，佢有700ml嘅700ml就係好似498咯，我印象中。咁啊呢支咧就係298，咁我唔知乜鬼優惠，又即係撳佢啲廣告，佢有啲乜鳩優惠啊，這樣那樣啊，咁就好似248蚊就包埋送貨咁樣，我印象中好似係，即係根據嗰啲打手嚟講咧。咁佢哋就話呢支係屌打 Black Label 嘅，Black Label 一定屌打唔到啦。起碼我諗佢呢個以呢個價錢，當然佢同 Red Label 我都覺得仲有啲差距，始終。咁人哋咁大個酒業，話晒一個全球 number one 嘅集團，咁一定吊打唔贏嘅，咁佢同其他都冇得吊打㗎啦，坦白講。咁但係以一個即係嗰支就真係唔好撚再搞啦。起碼呢支呢，咦唔係喎，咁撚快發發地嘅我頭喂，犀利喎，真係發發地喎我頭，屌啊！我未試過，我開 cam 到而家10分鐘啫嘛。淨係飲咗呢三啖啫嘛，發喎，真係發發地喎個頭。啊，有嘅啦，唔關事嘅，我諗可能咁起碼以200零蚊咁700ml，當然我諗你哋揀都唔會揀㗎啦，但係叫做得個支持咯，咁起碼佢個樣即係佢同嗰啲咩D 和嗰支 White Label 啊去比。佢個價錢係高咗啲啲嘅，即係比起嗰啲 White Label 啊、Teacher 啊嗰啲去比，相比嗰幾個，咁起碼呢個帶出去，總有啲叔父味，冇乜接觸威士忌㗎嘛，咁係咯，呢個都起碼喂你動出嚟都有啲體面先啦，又金又成，屌你老母好似做廣告咁樣喎。總括嚟講，起碼喂我攞定個嘔袋出嚟啦，都冇事啊！我到而家都未用過。冇啦，你班撲街諗住睇我再死多次，冇事啊！我今次係發發地咗個頭飲撚完，係咯，我有興趣會買？唔會啦，我諗你哋睇得我嘅片都唔會有興趣嘅。咁啊你哋得個知字啦，起碼希魯士出咗兩支威士忌嚟講，起碼有一支勉強咯，我覺得勉強先啦。你好中意我嘅片咧，記得 click 個 like 啊 comment 同我傾下偈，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對呢個品牌有咩感覺啊？或者開放討論啦，喺我哋喺下面。咁share 我條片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subscribe 完撳埋隔離嗰個鈴鈴鐘，我一出片你就嗱嗱聲，你就會喺度噶啦。提提大家理性飲酒，唔揸車唔飲酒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